今日2025年4月19號，復活節假期，同幾個車友上去 JV 玩車。今日上到嚟佐敦谷呢個模型車場呢，見到呢部分路面呢係有啲修葺過，咁就有啲唔同嘅物料。我開始玩都唔覺嘅，但係呢箍彎揸嘅呢，慢慢就覺得有啲變化。咁對部車嘅操控啦係有啲影響嘅。嚟緊全運會選拔賽，各位有時間上嚟試下車啦，各位加油！我今日玩係 TT02，我部車有以下一啲改裝啦，咁可以參考下嘅。因為我都係少量改裝啦。唔中意改太多，特別係 CVD 咧，我覺得幾有用嘅，因為原裝嗰條狗骨有時會跌出嚟，咁就2度嘅尾杯，我覺得幾好揸嘅。有人中意2度半，不過我中意2度多啲嘅。咁齒輪咧，金屬中軸啦。特別提下咧，油壓咧我就冇影出嚟，因為我係用啲舊嘅油壓。Expect 嘅嗰啲舊油壓50mm 長嘅，金屬水撥等等啦。今日係玩13.5，都係4次比嘅。TT02咧大長行呢個4次比，我覺得都幾適中嘅。車胎方面呢，我用 Team Powers 嘅熱熔胎，比較之前用嘅仲咬啊，好咬啊，你覺得架車有啲過咬添。下次會再試下其他胎。仲有呢個場玩一定要煲胎嘅。不過今日呢，我帶嚟嘅胎水都比較咬，唔係太適合。下次再換其他胎水再試下。油壓油方面我用得比較重嘅，前邊係用500，後邊係450 CST 嘅。前邊嘅差速油我用100萬。尾咧係用經箱嘅5000油，係膏狀嘅，紅色嘅。係啊，玩唔到㗎，好危險啊，車多啊，冇車入。你擺條咬嘅擺尾，等條頭開咗先擺翻尾，頭嗰陣，哎呀出事，甩咗尾碌。今日咧就冇諗到啊，以為會落雨，點知天氣好好。平時呢架 TT02我都係天氣差啲啊，落雨啊，或者地濕啊，我都中意攞嚟玩下。咁諗今日咁好天都好啊，玩得好開心。電池咧就
用方景電咧好爆，特別快啲嘅。咁就不過今日帶兩排電嚟所以啲片係有啲係用方景電快啲，有啲就慢啲。少嘅，你都有喎。係，我落少少，好似係5度嘅啫。TT02咧，其實唔係咁差㗎。都要睇邊個搞嘅。係咁啊，要心機啦。中肯啊，係啊係啊。嗰啲啡冇得輸。哦，唔好咁講。多謝多謝。咁我講呢啲嘅啫。二揸咯。聽話，好似進取得滯，又攞個出彎呢架車啲彎係可以好進取㗎，即係你唔好睇佢一架膠車嗰啲彎 OK 㗎。佢係個尾轆咧，就有時會遞一遞咯。呢個冇辦法啦，因為呢啲 TT02個車架有啲限制㗎。試下啦。係啊，都係就一就啦。好似呢啲位，你會 feel 到個尾有啲喐一喐。你整到佢定架車又唔好揸。我而家啱啱好㗎咋。係啊。都多謝阿 Ben 哥今日一齊玩車。咁講，我都多謝你嘅。即係如果計 TT 大場，我真係第一次。TT 我大場可能玩多啲啦。其實我以前喺度玩都係玩 TT01、02多。呢個場冇問題啊，01好揸啲嘅，我覺得。02就轉得滯嘅，有啲。01就二揸咯，係咁撳油都可以。差唔多冇你啦。係啦。好。